然帶咗阿 Speed 走到去北角，戇鳩鳩咁樣叫人哋外賣食3萬字啊！都已經係公眾假期，你都預咗地鐵係人多擠迫㗎啦。咁而且你都仲未計阿 Speed 佢嗰班 crew 同埋佢嘅 fans。咁而喺一種嘅情況之下，你都仲要安排佢走去搭地鐵。香港政府好似係完全消失咗咁樣，係起唔到任何嘅作用。我明白有好多香港人都好嬲啦，又或者好似我咁樣都好心痛。正正就係好真實咁樣反映今日嘅香港。係啊，就係咁唔正常㗎啦，都係打格仗。咁相信大家都知，東作最近啦，咁就有一位外國嘅人氣 YouTuber ISOSpeed 咧，咁嚟到香港嗰度做直播，咁引嚟唔少香港人嘅關注同埋討論。咁如果喺網上面睇翻嗰個 live 啊，亦都見到有好多即係香港嘅嗰啲 fans 啊，就衝晒去追住阿 Speed，個場面都係相當之震撼嘅。咁又作為香港人啊，咁我都好好奇想了解下啊，到底阿 Speed 去咗香港邊一度玩咧？咁之但係唔睇由自我，一睇就真係有間屋啊！嚟個我有間屋。Since she's screaming, she heard you say 我有間屋。我有間屋。So in Cantonese we say, hey, delay no more. Get the train to come. That's it's English. English slang, but it's Cantonese slang as well. Delay so no more. Delay no more. Come on. Safety to you because we will be inviting our sales up here to interact with you here and 大佬成個直播啲行程好似冇 plan 過咁樣，本身都已經係超錯啦。而且佢身邊嘅嗰啲導遊咧，都唔知係咪同佢有仇噶，專登由山頂帶佢去北角嗰度食三文治喎。哇！真係睇到我好想講句乜撚嘢事啊！救命啊！乜春嘅 plan 嚟㗎？導演叫㗎。嗰個導演你同我揾人買起佢，跟住你再同我揾人買起你。有啲咁嘅廢柴導演啊，要有你啲咁嘅廢柴司儀，大家配合埋一齊先嚟煽到我啫嘛。你而家咪玩我啊！咁所以今日就都簡單同大家分享一件事，俾你哋睇睇，即係到底阿 Speed 嚟到香港做直播，哇！成件事係有幾咁 fail 啊，令到人哋幾咁尷尬啦。咁去到最後啊，咁我都會就住一件事去分享啲我嘅個人睇法嘅 ，OK。咁首先為咗俾一啲冇睇過嘅觀眾好快速咁樣了解阿 Speed 嚟到香港做 live 嘅行程啊，咁接住嚟我將會好簡單同大家去整合同埋介紹一下先嘅。咁當中主要包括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走咗去鵝頸橋嗰度打小人，然後就走去海洋公園嗰度睇大熊貓，仲要上埋拜柯堂。上完堂之後咧，仲要聽條鉗撚喺度搞嘅。再之後啦，就係走到山頂嗰度搭纜車，咁其實都冇咩問題嘅。如果問題係就係同呢一條鉗撚搭啊，係啊冇錯，有為佢啊。而後嚟由山長水遠由山頂去到北角嗰度，之但係食外賣嘅三文治，之後又走咗文武廟嗰度求簽啊，咁之但係有冇人識用英文解簽？後嚟又走去搭叮叮，仲要走去搭地鐵，再之後啦就走去郊野公園嗰度玩馬騮，然後就走咗去廟街嗰度食魚蛋燒賣，而去到最後就係上咗架船同中國嘅旅客互動。咁好啦，簡單分享完阿 Speed 嚟到香港做 live 嘅行程，咁接住嚟我將會重點同大家去講下，即係究竟呢一個嘅行程，我認為最鉗最尷尬嘅地方係喺邊一度啦。咁首先第一就係海洋公園。嗱，老實講句，我都去過海洋公園5到6次嘅，咁但係啊，其實裏邊嘅嗰啲嘢好多都係重重複複，而且個重點係冇乜太多嘅獨特性，一分分鐘你入到去玩完啦，其實就真係完㗎啦，係同香港嘅文化冇乜太大關聯㗎。咁之但係可能有啲人會話阿 Speed 係中意玩嘅 ，OK fine，咁你咪帶佢入去玩咯。咁之但係喂，你呢一個嘅 live，你班人帶佢去做乜嘢啊？去咩啊？去睇熊貓？仲要夠膽死帶佢上埋拜柯堂聽嗰啲咩動物交配？唔好講。唔係啦，最攞命嘅乜嘢啊？就係佢隔離嗰個 Taurus， 哇真係鉗到嚇爆啊！大佬，真係每一次聽佢講嘢咧，哇我對眼啊，真係反撚到上外太空嗰一度啊，唔係講笑。即係就嚟係有一幕咁，佢就教阿 Speed 去講 delay no more 呢一個嘅説話。So right now the train is not coming, right? So in Cantonese we say, hey, delay no more. Get the train to come. That's it's English. English slang, but it's Cantonese slang as well. Delay no more. Delay no more. Come on. 哇！俾我感覺就好似係時光一去永不回，往事。喂，阿 Taurus 哥，即係嗱，可能其他地方嘅人係會拜咯，咁之但係我講我自己嘅感受啦，即係其實一句説話真係好 old school 㗎啦，好耐年前嘅事，我小學好似我小學嘅時候先講嘅，哇！大佬搞幾多年啊？周明，你係想搞你班搞下笑咁樣，咁之但係就我笑唔出咯。OK， 咁第二啦就係搭山頂纜車一 part 啊，哇 ！Taurus 哥你嘅表現咧，真係令到我身處喺馬來西亞成30幾度嘅我啊，都即刻想揾幾件羽絨笠住啊，唔係講笑。咁就係喺搭纜車嘅時候啊，阿 Taurus 同埋阿 Speed 之間嘅對話真係聽到我，喂，我唔講啦，你自己睇下啦。Hey, speaking of pickup line, right? The best pickup line in Hong Kong is I've got a house.
我有間屋。 I got a house. Yeah. Because like people in Hong Kong barely have a house, so you can just say 我有間屋. It is a great pickup line. So you say to a girl, I have a house. Yeah. She'll be impressed. 我有間屋啊！你講我有間屋。See, she's screaming. She heard you say 我有間屋。我有間屋。喂，大佬啊，真係阿 Thomas 哥，有時你講嘢真係唔知令到我好嬲定好笑啊！可能我真係孤陋寡聞啦，又或者我離開香港太耐，所以唔係好清楚啊！我真係好想問下咁多位觀眾，喂，你有冇聽過香港溝女嘅嗰個 pick up line 係I got a house 一啲咁嘅説話？喂，我有間屋啊，係。我有間屋，真係咁樣咩？好尷尬喎成件事。喂，你唔好理啦，我唔係對住個女仔自己講，我都覺得鉗啦，係咪啊？真係有呢一個 pick up line，唔係咁戇鳩係嘛？係，I got a house。喂，而家你薯餅都唔惹我啦，更何況啲女。你睇下佢，啊仲想走添嘛？喂，你呢個係咪真係 work 㗎？喂，講真，如果你真係想識女仔嘅，又使唔使講呢一啲咁嘅説話？基本上都係得一個嘅定律嘅啫，永恆不變嘅係乜嘢啊？咪就係溝女嚟計兩個字嘅啫，靚仔。我算啦，又唔可以完全怪晒你㗎。咁始終可能都係因為你同阿 Speed 唔啱嘴型啊，所以就產生唔到好多嘅化學作用，咁做出嚟咪覺得有啲尷尬咯。可能如果你同其他人都係咁講嘅話，就會有另一個嘅效果啩？唔係喎，我諗就算係我啊，都覺得有少少尷喎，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分分鐘聽完都真係想同佢講話，你不如收收皮先好唔好啊？佢始終個 style 唔同啊，即係我係比較鳩啲啊嘛，大家有睇我片都知道啦。咁可能佢比較正經啲啩，唔知啦，唉。咁第三啦，嗱重點嚟啦，就係無啦啦走到北角嗰度食三文治喎。咁就係佢哋由山頂離開嘅時候啊，即係原本打算就想揾啲嘢食啊，點知佢隔離嗰個導遊咧就真係醒目啊，居然帶咗阿 Speed 走到去北角佢屋企人開嘅嗰間茶記嗰度食啊。OK 呢個我都算啦，咁呢個重點係啊，去到先發現我冇位喎，然後仲戇鳩鳩咁啊叫人哋外賣食三文治啊！我大佬啊，人哋山長水遠由山頂再去北角嗰度，你同我講話外賣食三文治，喂，乜撚嘢事啊 See you in Hong Kong。都唔係嘅，即係其實諗下都幾寫實啦。我以前喺香港翻工就係咁樣噶啦，買個三文治，然後一路行一路食咁樣咯。咁但係人哋嚟到香港一度都係旅遊啫，又使唔使一嚟就俾佢直接體驗做香港人嘅辛酸啊？打機都有分 level 啦，你一嚟就叫佢打大佬，你會唔會有少少離譜啊？咁又叫人哋點樣接受到啦？咁而第四最攞命嘅就係仲要帶佢走到去搭地鐵。喂，大佬你睇下阿 Speed 個樣喺度啊，真係好似直接打咗佢入18層地獄咁樣啊！即係嗰一日都已經係公眾假期，你都預咗地鐵係人多擠逼㗎啦。咁而且你都仲未計阿 Speed 佢嗰班 crew 同埋佢嘅 fans。咁而喺一種嘅情況之下，你都仲要安排佢走去搭地鐵。頭先你都已經俾佢體驗咗外賣食三文治做香港人，你依家轉個頭又走去帶佢搭地鐵喎！哇！即係又再體驗多一次。你睇下佢就嚟真係進化到變香港人咁樣㗎啦。係啊，唔係講笑啊！我以前翻工嘅時候啊，就係好似阿 Speed 一個樣咁樣㗎啦。意唔意外啊？開唔開心啊？首先第一就係多睇完佢嗰段直播之後咧，第一個嘅感覺俾我就係香港嘅安排真係好差、好亂，完全係零 plan 㗎。咁最大嘅問題係香港政府好似係完全消失咗咁樣，係起唔到任何嘅作用。依家先好嘢喎佢。咁最攞命嘅就係咁，我上網睇翻相關嘅資料嘅時候，先發現我仆你個街啊！原來香港政府事前就已經知道一件事㗎啦喎。係啊，咁你打俾邊個啊？問天氣報告。死你唔去死啊你啊！咁而佢哋嘅回應啊，仲講到話旅發局曾經係有同佢嘅團隊接觸過，並且提出係可以喺佢行程提供協助。咁之但係就冇收到佢哋嘅團隊所提出嘅協助要求。喂，大佬啊，就算人哋唔講啊，你都唔識主動做嘅咩？你咪蠢成咁啊嘛！佢一個3800萬訂閱嘅 YouTuber，我先不論你識唔識佢都好啦。咁之但係依家人哋係免費過嚟香港同你做宣傳啊！你係咪咁笨柒啊？攞到張好牌都唔識上。咁更何況睇翻早幾日即人
人哋走到中國大陸做 live 啊，人哋中國政府啊都識得主動安排下，然後揾佢做大外宣，哇個效果真係相當之好㗎。我有睇過佢中國大陸嘅嗰啲 live 㗎，又玩無人機，又同一啲中國嘅 KOL 做互動咁樣，係真係令到更加多嘅人欣賞中國美好嘅一面㗎喎。咁所以一件事真係充分反映出香港嘅官員，哇真係智障唔係扮㗎。喺你哋之前仲話喺度話咩小香港故事，然後不斷喺度抌嗰幾百萬去搞嗰啲咩宣傳影片，知但係啦，又冇乜人睇嘅，話嗰啲view數真係低到啊！我求其拍條片啊，拍自己蚊少多過你啦，唔好話啦。咁第二啦，咁我想回應網上面有好多人就不斷喺度討論啦，話今次一件事香港係徹底輸晒俾中國大陸。坦白講句，冇錯，係真係輸到好徹底。咁因為我自己都有睇 Speed 喺成都同埋重慶嘅 live， 哇，真係冇比較冇傷害。咁我覺得主要問題正正就係因為人哋中國大陸咧係有安排嚇，你有冇見到成個行程係好 smooth 㗎？有人流管制，又可以俾你玩無人機拍啲嘅靚景，而且又有一大班嘅中國 KOL 同你去做互動，喂，呢一方面真係完勝㗎喎。咁之但係又咁講，即係其實我覺得香港嘅價值都依然在喺度嘅，只不過係香港政府戇鳩鳩咁樣唔識得好似中國大陸咁樣包裝，然後去展現俾大家睇嘅啫。咁所以如果你真係直接走去攞中國大陸呢一種係完全 plan 好晒嘅大外宣，走去同香港呢一種零 plan 嘅去做比較咧，咁就真係有啲唔公平嘅。啲情況就等同你去打仗咁樣，咁一個有做準備，一個冇做準備，咁有做準備嗰個相對嚟講都係會有優勢啲噶嘛，係咪先？咁所以一件事，我唔否認中國大陸喺安排方面的確係比香港做得好，咁之但係會話其實香港係有能力做到㗎，只不過係依家庸官當道啊，個個就即係等出糧乜都唔做，咪搞到依家香港原地踏步咯。咁就第三啦，嗱老實講句，當我睇完 Speed 嚟到香港做 live 嘅時候咧，即係我作為香港人，我都覺得係好心動同埋好嬲啊！即係明明香港有咁多好嘢食，有咁多好嘅地方去，咁之但係點解佢總係能夠 skip 晒嘅咧？咁之但係當冷靜完落嚟之後咧，咁我就覺得其實呢一個為正正就係反映今日嘅香港咯。係啊，成個行程都冇 plan 過啊！咁之但係我真係好想問啊，香港政府有幾時 plan 過啊？年財赤不斷咁樣蝕錢嘅，佢幾時有提出具體嘅方案為香港賺錢啊？咁然後就揾一啲所謂嘅香港人嚟到做導遊啊，一嚟又代表唔到香港人，二嚟又唔知道香港真正嘅價值喺呢一度，三嚟就係個個都係為自己嘅利益，一個又喺度呃人哋 subscribe， 一個咧又走去帶人哋不過即係佢屋企人開嘅嗰間茶記嗰度食嘢自肥，會同依家香港係一樣嘅喎。係啊，香港係有好多好嘢食同埋值得去嘅地方，我諗知，但係個問題係依家香港政府根本就冇理，然後就不斷搞啲咩日繽紛、夜繽紛、紅包經濟，從來都冇正視過香港嘅核心價值同埋主要產業，亦即係我哋香港發光發熱嘅根源。咁所以睇到呢一度，即係我明白有好多香港人都好嬲啦，又或者好似我咁樣都好心痛。咁之但係希望大家搞清楚一點嘅就係，我意思係大家冇謂再呃自己話出邊一切係正常。我諗大家係時候停一停，面對我哋見到嘅現實。咁你今次 Speed 嚟到香港做 live， 正正就係好真實咁樣反映今日嘅香港。係啊，就係咁唔正常㗎啦，係完全冇 plan 可言㗎。即係明明香港有咁多好嘢食、好嘅地方，就係俾一個嘅城市咁樣隱藏咗某一個嘅角落頭，而冇辦法繼續發光發亮啦。咁而我覺得最無力嘅就係，明明我哋都知道香港係有好多問題㗎，咁之但係我哋都冇辦法去作出改變。香港點解係香港啊？點解唔係上海？點解唔係深圳？就係因為以往佢有一個獨特性，係有別於中國大陸任何一個嘅城市，有佢獨有嘅文化、獨有嘅笑話、獨有嘅產業。咁之但係依家咧，我都講過好多次啦，就只係得一條路，就話要融入中國大陸發展。即係我唔係話融入中國大陸發展唔好啊，而個問題係在於，咁我想問咁樣做同深圳同埋上海有啲咩分別啫？咁我直接去深圳玩唔好，我去上海玩唔好，點解我會嚟香港啊？呢一個先係重點啊嘛。咁更何況依家香港政府成日屎咁樣，大家有目共睹啦。喂，其實唔係話我哋唔知道個問題喺邊，又或者唔想改善啊。即係香港人唔係冇叻人，我相信在座咁多位啊，可能都叻過我添啦。你唔好話啦。而家個問題係，無論你點樣講都好啊，香港政府都係繼續愛理不理啊！一係咧就話你唱衰香港，一係仲過法拉利，一係咧就搞埋晒啲無關痛癢嘅事，例如係嗰啲咩熊貓經濟啊、城市經濟、體育經濟。哇！咁我想問，我作為香港人，我可以點樣啊？我得罪啲咁講句，依家香港無論係經濟、政治、社會嘅環境，分分鐘仲超過中國大陸啊！你睇下全球嘅幸福指數，你就知道啦。喂，香港係排第幾啊？排第88名。個88名係啲咩概念啊？即係其實我哋嘅生活啊，幸福指數係同老撾啊、尼泊爾
爾嗰啲係一樣㗎咋。連中國一個行緊極權制度嘅國家，喂佢哋都排60名啦。咁可想而知香港人嘅生活係有幾咁慘啦。咁我作為香港人啊，喂真係 sorry， 我暫時係冇一個能力係能夠扭轉香港呢一個嘅命運同埋局面。我只能夠做嘅就係做好自己，分享一啲咁嘅事俾你哋去睇下，究竟依家嘅香港真面目係點樣呢？咁同埋我都好希望即係透過做好自己，能夠承傳一啲香港嘅文化，哪怕係透過嘅影片又好，又或者同身邊嘅外國人傾偈都好，等大家都去了解下，即係我原來香港都有呢一種嘅獨有文化存在。即使香港真係淪陷啦，咁但係香港嘅真相同文化都唔會因此而消失。我只能夠做到嘅就係咁 ，OK。咁今日早到先。咁今次阿 Sweet 嚟到香港做 live 呢一件事咧，哇，真係充分咁好真實反映香港嘅一面啊！又會話即係其實我哋都唔需要刻意去同大家去解釋啊、交代啊，甚至乎係幫香港政府説好咩香港故事。咁當然即係如果你話香港政府真係有做好安排嘅話，咁都係好事嚟啦。咁我都想睇下香港美好嘅一面㗎嘛，係咪先？之但係個問題，依家香港政府不作為啊嘛，咁可以點樣啫？咁唯有咪改變自己嘅心態，咪同大家去講啊！呢個就係真真正正今日嘅香港，唔似中國大陸咁樣做大外宣，只係俾你睇最好嘅一面。嗱，我哋唔會咁樣㗎。